長官咧會首先發言，跟住政務司司長會發言。請行政長官。多謝大家新聞界朋友咁嘅趕過嚟。大概2-3個鐘頭前咧，香港專上學生聯會即係學聯發咗一封公開信，信裏邊提到咧希望林鄭月娥司長能夠代表政府同學聯嘅代表見面。佢個議題咧就係一個單一議題，係傾香港嘅政改。我哋喺知道呢封公開信之後咧，我哋仔細了解咗呢封公開信嘅內容。我呢現在係委派林鄭月娥司長同埋政改3人組另外嗰2位同事，仲有其他相關嘅人員咧，喺短期內盡快用合適嘅方式同學聯嘅代表見面。正如學聯嘅公開信裏面所講咧，見面大家傾談嘅內容咧就係香港嘅政改問題。I shall now repeat what I just said in English, and then I shall ask the Chief Secretary to say a few words. About 2 to 3 hours ago tonight, the Hong Kong Federation of Students issued an open letter asking for a meeting with the Chief Secretary representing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to discuss one item, and this is the constitutional development of Hong Kong. We have studied the letter in detail, and I'm now appointing the Chief Secretary to represent Hong Kong government to meet with the representatives of the Hong Kong Federation of Students to discuss constitutional development matters. 我而家請林鄭司長同大家講幾句。多謝特首。就正如特首剛才所講咧，我係獲委託去跟進同香港專上學生聯會就住政改呢件事會面嘅工作。咁我同埋相關嘅官員咧，會係盡快接觸香港專上學生聯會嘅同學，去商討具體嘅安排。咁希望喺好短期內咧，就可以展開呢個就住政改嘅會面嘅時間。我跟住補充幾句嚇。特區政府無論係政改3人組或者我本人咧，一直以嚟都非常願意同香港社會各界咧係共同商談香港嘅政改問題嘅。咁但係我哋談政改問題咧，一定要喺個和平理性符合基本法同埋人大常委有關決定嘅前提底下，嚟到一齊咧去譜寫香港新嘅行政長官嘅選舉制度。過去嗰5日咧，有唔少嘅市民，包括我哋嘅大家都關心嘅青年學生，以喺公眾地方集結嘅方式咧表達佢哋嘅訴求。一直以嚟咧，特區政府同埋警方都用一個最大程度嘅忍讓咧，嚟到讓佢哋以不同嘅集會方式嚟到表達佢哋嘅訴求同埋關注。過去1-2日咧，有一啲同學同埋其他嘅青年人咧，佢哋提出以包圍、佔領甚至乎衝擊政府大樓，包括警察總部。包括政府總部，亦都包括咧特首辦呢個方式咧嚟到去表達佢哋嘅訴求同埋爭取對話。特區政府同埋警察咧會繼續咧用一個最大程度嘅忍讓方式嚟到去讓呢啲青年嘅同學同埋其他青年人咧係集結嘅。但我想提一下，呢個都並不關乎因為特首辦被包圍或者政府總部被包圍，因此你影響到我同埋我喺政府總部上班嘅3000個同事佢個出入方便嘅問題，唔係呢個問題。而喺世界任何地方咧，如果有任何嘅示威人士佢包圍甚至衝擊佔領呢類嘅政府大樓咧，警察總部行政首長嘅辦公室又或者係警察總部等等咧，嗰個問題咧
同埋個後果呢都係嚴重嘅。大家可以喺電視畫面嗰度睇到呢，而家現場嘅同學同埋其他青年人呢，佢都係比較克制同埋理性嘅。我希望佢哋能夠繼續自我克制繼續咧理性。只要警方嘅防線，大家知道咧喺呢個地方，喺呢啲地方警方嘅防線係非常接近個建築物本質嘅。如果佢哋衝擊警方防線咧，基本上係等於就衝擊嗰個大樓。我哋都唔想啲同事咧因為衝擊警方嘅防線咧而造成啲同學同埋青年人同警方嘅衝突。我再講一次咧，警方係會以最大嘅容忍嚟到去讓呢啲青年朋友，包括啲學生咧喺度集結。我希望咧今次同學聯嘅對話委託林鄭司長同埋其他嘅政府同事同學聯嘅對話咧，係能夠開啓就政改問題同社會各個方面嘅對話。希望大家咧能夠繼續以香港人一貫嘅守法務實理性平和嘅方式咧，一齊推進我哋嘅政改工作。好，請你先講你嘅代表傳媒機構港台嘅，想問兩個問題。第一就係你今次呢個做法係喺邊度做得好啊？第二就係而家現場嗰個氣氛好緊張，能唔能夠確保唔用長膠子彈？因為下晝都可能都正時都話嗰啲長膠子彈係去現場。我先答第二個問題啊。過去嗰5日咧，大家可以睇到，只要警方嘅防線冇被衝擊嘅話咧，係警方咧係以最大嘅呢個容忍嚟到去看待市民嘅集結，包括咧嚴格嚟講喺法律上已經係違法嘅一啲集結。至於呢個係咪一個讓步咧？我覺得最重要咧，一直以嚟我哋都係咁提。我哋就政改嘅工作，任何嘅意見交換同埋對話咧，一定咧係要根據基本法或者一國兩制嘅設計同埋人大常委有關嘅決定嚟到去進行嘅。呢個咧喺嗰幾個月嘅諮詢期係咁樣，喺嚟緊嘅諮詢期咧都係咁樣。我想問下，會唔會長膠子彈或者警員開槍啊？想問下其實咧，因為學生嘅要求公開對話，有線新聞嘅，想問下學生嘅要求要公開對話，咁到時有冇咁樣嘅安排，同埋會面有冇呢啲前設會設咗咧？請司長答啦。正如我剛才所講咧，我哋會盡快接觸學聯嘅同學嚟到去商討具體嘅安排嚇。咁我希望呢啲商討嘅結果咧，都係雙方係滿意嘅。我留意到喺學聯俾我公開信裏邊咧，佢係有提要用一個即係公開會面嘅情況嚟到進行。但係我相信喺我哋嘅商討過程咧，或許仲有空間，因為佢選擇咗咧都係話用適宜係用公開嘅場合嘅會面啦。咁可能喺我哋商討嘅過程裏邊咧，大家仍然係嗰啲具體嘅細節咧係可以再探討嘅。特首依家係咪因為你聽日要翻工，所以警方咧出動咁重型嘅武器咧？唔係，我剛才講過，我再重申一遍嚇。政府總部、警察總部同埋行政長官辦公室，呢啲都係政府嘅重要嘅機關重地。呢個唔存在係咪令到我翻工方便或者保護我個人嘅問題，而係任何一個地方嘅政府首長警察總部同埋政府總部受到包圍，而又知道咧有人聲稱要衝擊甚至佔領嘅話咧，我相信當地嘅警方咧都會認真嚟到看待呢啲可能出現嘅問題。但係我要重申一點，就係剛才我所講嘅，就係只要大家唔衝擊政府嘅警方嘅防線，警方係會繼續係以最大嘅容忍度係容讓集結嘅人士咧係喺政府總部同埋行政長官辦公室前面集結嘅。但係我要同時呼籲在場嘅人士，佢哋要繼續理性。我過去嗰幾日都講好多啦。呢5日嚟咧，由於大量嘅示威者咧喺街道同埋公共地方集結，已經對香港嘅經濟、對香港人嘅正常生活、對我哋國際形象，以至
對我哋嘅政府運作呢係造成嚴重嘅影響。因此，呢類咁樣嘅集結呢，包圍啊、衝擊啊等等，唔能夠呢係無限期咁落去嘅。好快答一答剛才有位記者朋友問題，我過去都答過，我係唔會辭職嘅，因為呢我要繼續做好普選嘅工作，我願意同埋大家一齊將香港過去一直以嚟用嘅選舉委員會嘅選舉制度呢，係將佢推進成為呢500萬合資格選民喺選舉嗰日人能夠去到投票站，一人一票選出我哋下一任行政長官呢個重要嘅工作。能夠做呢個工作呢，唔單止係我個人嘅一個政績，而且同時呢，亦都係為香港社會大眾做。Well, I appeal, and I've been appealing to protesters that we should all follow the basic law, which was promulgated 20-something years ago. We should work within the framework of decision of the National People's Congress, Standing Committee, and so on and so forth. Only do we follow the provisions of basic law and the decisions of the NPCSC can we have universal suffrage in 2017. Okay?